有人咧曾經做過一個問卷啊，問下啲仔女關於佢爸爸媽媽嘅事，問咗幾條問題啫，好簡單。第一，你爸爸媽媽最中意乜啊？好似中意有冇估一輪？咁如果你同你爸爸媽媽出去食飯，你爸爸媽媽最中意食乜嘢餸咧？好似食都唔知。咁你爸爸媽媽究竟同你嘅關係，你覺得係點咧？咁一般啦。點解啊？佢哋好少喺屋企嘅，佢哋要揾食啊嘛，要返工啊嘛。咁你咁大個啦，成世同爸爸媽媽住，點解你冇同你爸爸媽媽出去食飯飲茶咩？有。咁你唔覺得佢哋中意食乜咩？我唔知啊，我因為好忙碌噶，我個手機好多嘢啊，我要顧住上網啦，顧住睇下信息啦，顧住好多嘢，咁我就係食㗎咋，食完就走啦。呢個而家係普遍一邊啊，唔單止係香港，幾乎全世界都係咁。啲仔女同父母嘅關係呢，就係非常一般，對父母嘅了解呢，係非常之顯淺。雖然一齊住一齊生活，知道父母愛佢哋錫佢哋供書教學啊，但係呢，對父母一無所知。好多呢，對於照顧佢嘅嗰個工人呢，佢仲識佢多啲，因為佢哋兩個成日一齊。嗱，唔係一件壞事，亦或一件好事，而係睇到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呢，係需要去建立、去交往、去溝通、去彼此認識。如果冇呢啲嘢呢，就算住埋一齊，就算係父母仔女，甚至夫婦之間嗰個關係呢，都非常之疏離。今日啱啱我哋聽到《若望福音》第10章，就係耶穌講佢係善牧，我哋係佢嘅羊。因為今日復活節第4個主日就叫善牧主日，我諗我哋香港人呢，就冇乜邊個真係好了解善牧同羊嘅關係，因為我哋生活喺城市，我哋唔係牧羊嘅人，我哋冇呢個背景，亦都冇呢個關係，所以聽完呢段聖經呢，係得個聽字嘅啫，都唔係好明佢講乜。不過唔緊要，明唔明？緊要嘅就係我哋要清楚知道，我哋接受咗信仰，我哋領咗洗，我哋加入咗教會，我哋係天主嘅仔女，呢個身份好清楚啦。咁究竟呢個身份為我哋同天主之間呢個關係係點呢？就正如我頭先講，一開始講嗰個現象，如果天主就係我哋嘅父，創造萬物嘅造物主，耶穌基督就係父派遣嚟救贖我哋嘅默西亞，咁我哋可能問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對耶穌認識成點呢？咁你屋企人又好，你親戚又好，你朋友又好，你同事又好，或者你住喺嗰度嘅左鄰右里，知道你係信教嘅，信耶穌嘅，佢就會問你呢個問題：耶穌係邊個啊？點㗎？咁你點樣介紹俾佢知咧？你唔可以講長篇大論，因為只係大家傾偈，或者喺個 lift 嗰度得1分鐘2分鐘，你點樣能夠話俾佢知你信嘅耶穌係點嘅咧？我希望你有時間翻去自己諗下，呢個就係講緊你同佢嘅關係。正如嗰日問我你爸爸係點㗎，咁我就可以話俾你聽，哇！我爸爸高大威猛㗎，不過我爸爸有一個弊點，就因為佢係外省人，所以佢講廣東話咧，人聽落就會笑。我爸爸會點點點，因為我好清楚認識佢，所以我能夠好簡單咁將我爸爸介紹。同樣有好多場合，我哋都會接觸到一啲唔信教嘅人，佢哋或者有興趣想知道我哋嘅信仰，佢哋都聽過耶穌，但係佢又知啲唔知啲，咁有機會同你傾，佢就會問你啦：你信嘅耶穌係點㗎？
你會點答佢呢？你嘅答案係乜嘢呢？你滿唔滿意你俾佢嘅答案？或者聽嗰個人聽完之後，佢知唔知你喺度講乜呢？咁呢個呢係非常之緊要嘅。第一點。第二點，耶穌話：我嘅羊聽我嘅聲音。咁請問，我哋有幾多機會去聽耶穌嘅聲音呢？就起碼每一次你嚟參加彌撒都會讀經，聖經嘅說話就係耶穌所講嘅。咁我哋有冇每一次都好用心咁去聽？唔單止淨係主日返嚟彌撒聽，每一日我都會抽啲時間睇一睇、聽一聽，起碼嗰日彌撒嘅讀經係講乜呢？咁都唔使你5分鐘啫。咁我哋有冇養成呢個好嘅習慣？每日聽下耶穌對我講乜嘢呢？咁唔聽有咩害處啊？我話害處就大啦。唔聽呢就會使到我哋容易做錯嘢啦，做錯決定啦，唔跟佢嘅指示啦，唔能夠兌現我哋嘅信仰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唔聽嘅後果，耶穌話唔係由門入去嘅就係賊，係強盜。佢哋做咩㗎？佢哋嚟使到我哋呢喪失我哋嘅生命，使到我哋跌倒，使到我哋犯罪。咁所以我哋都要檢視第二樣嘢，每一日有冇聽話？聽邊個話？聽耶穌講嘅說話。去邊度聽啊？最簡單，打開本聖經啦。但係你未必有咁嘅時間揭嚟揭去，亦都唔會周日由朝到晚帶住本聖經。但係好簡單啊，個個都有手機噶嘛，大把 app， 你一開你就可以睇到今日彌撒嘅讀經講乜嘢，甚至每日都有好多嘅錄音去解釋或者去分享或者去講解每日彌撒嘅嘢。只要你抽少少時間，少少啫，幾分鐘，咁你就可以聽到耶穌嘅聲音。咁做咩要聽啊？唔係要嚟聽，聽咗之後我哋係點樣去喺生活之中做好我哋應該要做嘅事。最後一點就係耶穌話：我嚟係俾你哋生命，豐富嘅生命。乜嘢意思啊？意思就係話耶穌為愛我哋死喺十字架，好多人都以為佢嘅死就係結束。但係耶穌死咗之後復活，呢個復活帶俾我哋真正嘅生命，所以我哋都要喺每一日喺生活之中學習耶穌一樣，都要死，唔係作死，係死於自己每日嘅毛病、缺點、過失，去改好呢啲唔好嘅嘢。呢個死改善咗之後，我哋嘅生命就會改變。見到你嘅人，同你相遇嘅人，佢哋都會話：咦，乜呢排唔同咗嘅？咦，點解你咁多笑容嘅，咁開心嘅？點解啊？因為你有新嘅生命，你再唔係以前嘅你去願意藉着耶穌基督俾你嘅祝福同恩寵，願意改變你自己。